司機好正常，好安全啊！而家目前嘅路面情況都係好安全嘅，乘客好安全，心情有啲緊張啊！有冇騷擾我？想做嘢先。係我睇呢個冇拍間仔嘅司機。好緊張啊！頭先佢離開隻手。大家兩隻手離開。哇！我哋瞬間去睇下佢係啊，而家係去到30嘅30。車廂非常之寬敞啊！個咪錶係咪嗰叫咩啊？嗰個咪錶係好正，係嗰啲叫咩啊？復刻版嗰啲啊。香係好正，好似收音機咁啊！香港揾唔到啊。